大家睇到藍天白雲、風和日麗咁晴朗嘅天色，感受到啲咩呢？秋季到啦，係時候上山漫遊啦。原本打算去昂坪求個運，睇下佛祖舍利，吸下靈氣，順便上埋山又吸收下陽氣。點知當中有啲唔少嘅唔順意嘅插曲發生，但最後又有啲好嘅收穫喎。想知你有啲咩咁吸引？呢次行程絕對唔可以錯過啦！樹林入邊有塊紅色嘅舊牌。開始行山棍。仲有排啊！好茂密嘅林啊，勁恐怖！哇哇哇哇哇！你飲啖水好易。而家喺我身後邊呢個就係象山啊！
咁我哋一開始就去到昂坪嗰邊，打算去睇天壇大佛同埋去睇呢個舍利子嘅，但因為仲係修葺緊嘅關係，到而家都差唔多1年啦。咁我哋之後就食咗個好簡單食呢個齋點，然之後就計劃行呢個象山同埋獅山落返去大澳啦。咁而家都踏入去10月中啦，咁正正係呢個秋季開始嘅時，咁就風和日麗，好乾燥，好舒適，就係啱啱好係一個熱身去行山嘅時刻啦。咁我喺我而家身後邊呢個就係香港國際機場啦，同埋下邊嘅一啲嘅靚景，睇埋後邊身後邊啲嘅靚嘅山景。唉，幾經辛苦，我哋終於都行到一半嚟睇到呢個日落啦。雖然呢，我哋趕唔切時間去到呢個獅山，因為而家都已經晏晝6點啦，太陽開始落山。咁過程就經過好多好荊棘嘅草林啊，哇！有啲仲高過我哋個頭添，辣到都係咯，沿途都好多吉吉啊，咁啊好多俾啲草咁樣。但係咁今次就領略到，哇！原來一啲呢個咁短嘅路程咧，中間都有好多啲迂迴曲折啊，又有好多啲草林要鏟咁樣，所以花嘅時間就會比較多嘅。咁就估計唔到啦，預算唔到會行埋另一個山啦。咁我哋而家就睇下呢個日落，睇享受完之後呢，就會落返去大澳再去食嘢嘅。咁都係一個好好嘅嘗試啦，會 keep 住去改進。
咁希望雖然今日就比較短啦，咁就希望帶到啲好靚嘅景俾大家睇。